喺香港揸大排量 Benz 嘅朋友啊，注意啦嚇！呢個底盤整備嘅話嚇，喺香港大概係要10皮左右，因為香港呢啲膠套唔可以單換嘅。你睇，好似呢個膠套咁，一壞嘅話就要成條換，成條會好揦脷嘅喎。咁大一條要成皮幾嘢呢個嘅話要大成幾千蚊呢個就誇張啦，呢個叫美雅，佢其實就係個膠套壞㗎。喺內陸嘅話係可以單換膠套嘅，喺香港人工咁貴，邊個地方俾你壓膠套啊？肯定換總成㗎啦。好似呢種情況嘅話，就可以通過廣北口岸上來。如果你通過口岸上嚟揾我哋幫你整 Benz 嘅話，可以單換呢個膠套，成個膠冚唪唥換晒都唔使幾多錢，一條擺臂嘅費用都唔到。